理工大學係一隊好有紀律嘅球隊，好有愛啦，同埋一個好有回憶啊，或者係好有好多娛樂嘅一個球隊。係一支好有紀律性同埋好有體系嘅球隊，一個好齊心嘅球隊啦。咁齊心除咗係球員之間同埋教練啦，咁其實我哋好似一個大家庭咁啦，就其實都包括埋我哋嘅 physio 團隊啦，同埋我哋歷代嘅舊生啦。係一個好講求成全嘅一個隊伍，系統性同埋熱血，好有傳承嘅球隊。我認為呢隊波佢可以攞咁多年冠軍咧，係有佢嘅原因嘅。好多細節上嘅嘢，呢一球射波嘅時候要點樣轉個手腕，要點樣轉條標，佢都會執得好仔細咯。大 K 會喺球場上面俾好多唔同嘅方向，打波嘅時候有一條方程式咁樣。當你套呢條方程式就有波㗎啦。就係一個我覺得係相對嚟講比較溫柔啲嘅教練，想知道我哋點樣諗啦，或者同我哋去夾點樣做好球場嘅嘢咯。個好關心球員、好理球員感受嘅教練，佢亦都好肯去改變，即係喺原有嘅體系豪教嘅體系上面，再加啲新嘅嘢，去令到我哋去適應啦，去令到我哋改善到自己嘅弱點啦，或者收埋到我哋嘅弱點。豪教係一個好嚴肅嘅教練之餘咧，我覺得佢講嘅每一樣嘢，佢點出我哋嘅問題係好重嘅。一個好有經驗、好收放自如嘅教練啦，從旁輔助，好嚴厲嘅教練咯。好講求 details 嘅教練。好多時佢哋會好 push 你做一啲你覺得你做唔到，但係其實佢哋覺得你做到嘅嘢。就我自己真係轉做正教咗呢3年啦，其實之前一路都係助教喺豪教身邊學啦，可能俾嘅係個大方向啊，你嘅部署應該係點啊？點樣去管理球員嘅心態啊？或者係你應該要喺個大方向上點樣去練啊？點樣去注意啲乜嘢啊？即係一啲好管理學上嘅嘢，就 instead of 係一啲技術層面上嘅嘢。6年吧。OK。我覺得係一個好有壓力啦。你講起 PolyU，大家都覺得你好似好犀利啊！你拎咗咁多年冠軍，好似好理所當然嘅事。其實我覺得係因為教練教得好，啲師兄又肯過嚟教我哋，令到我哋呢個球隊好有體系啦。咁其實就係好多有賴於師兄啊、教練啊，甚至乎其他人嘅幫手，我哋先會做到呢啲咁嘅效果出嚟。我哋贏波，除咗我哋自己本身嘅戰術體系啦，又或者我哋嘅球員嘅能力之外咧，我覺得有一樣嘢好關鍵嘅就係我哋球隊嘅氣氛幾好。即係除咗我哋比賽緊喺場上面嘅球員之外，我哋 bench 嘅球員都會好積極咁樣去為我哋歡呼，為我哋打氣。感想首先要多謝就係我師傅豪教啦，即係佢即係唔係佢開咗個咁靚嘅頭，可能其實 Poly 都未必會係咁。咁同埋即係好多謝佢信任我接交棒俾我啦。另外就係當然就好感激就係所有合作過嘅一啲球員啦。其實我覺得個致勝關鍵真係喺個球員度，可能係我或者 Poly 好有福氣啦，即係全部人都好紀律啦。即係致勝關鍵就係我哋好紀律，佢哋對呢個地方好專注，大家願意好齊心去做一件事，呢個先係致勝嘅關鍵。係於傳承上面啦，每個時代或者每一年都有唔同嘅人喺上一代望到學識嘅嘢，就會放翻落今年，帶翻落球場上面。作為跟咗佢哋第5年嘅隨隊物理治療師，每一年都會睇住一班班嘅新血加入，又會有一班班富有經驗嘅師兄畢業。唯一一樣每一年佢哋都有嘅，就係將理工大學嘅精神傳承落去。我係龍門啦，咁唔同嘅係可能由肥聰又好，由阿龍又好，每個都係好多唔同類型嘅龍門咯。我可以喺佢哋當中學識到唔同嘅嘢，佢哋都會督促我。我覺得呢一個係喺其他球隊當中我攞唔到嘅嘢，係壓力就一定有㗎啦，絕對有壓力嘅。其實個壓力主要係係都有少少係我自己放唔低，係嗰個冧莊嗰個壓力啫。不過呢個我都要自己學習要睇開啲。上年大專賽4強嘅時候，我哋只係贏中大1分啊。決賽嘅時候，我哋曾經開波嘅時候落後過5、6、7球，好明顯係見到其他大專院校都
實力越嚟越接近啦，甚至係追緊上嚟我哋度啦。有一啲新喺學界升上嚟嘅球員都有佢哋嘅能力，但係我哋仍然會望住冠軍呢個目標嘅。做埋7連霸啦。今年嘅目標一定就係大專冠軍㗎啦，呢個咁多年嚟都係咁樣。自己今年嗰個目標就唔係去刻意去追求嗰個成績，即係當然大專冠軍都係我哋個 ultimate goal 啦。但係我自己反而更加想專注嘅就係點樣喺個訓練度提升個訓練效果，點樣可以令到佢哋去進步，點樣可以令到佢哋可以喺比賽上面好穩定地去發揮到我哋練習嘅嘢，或者我哋比賽前嘅部署。咁呢個先係我最大嘅目標，因為我相信如果我哋真係做得好呢樣嘢，其實成績應該係會自然會有。咁就反而真係太過刻意去望住個冠軍或者望住個分數去打，我好擔心會急功近利，咁就令到自己做錯決定。咁所以反而我要今年我係會拋開少少，咁啊專注喺嗰個訓練效果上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本人都希望俾外界睇到我哋球隊係好睇嘅，令到多啲人都中意睇或者想玩呢個運動咯。可能係一份態度咯，即係係我想俾佢哋知道認真做一件事係應該係點。咁即係其實我哋每年嘅人腳都唔同啦，咁有陣時會好啦，有陣時會唔好啦。咁但係我自己個人嚟講，我係從來都唔會輕敵嘅。咁我都每年都會重新部署啦。咁每次練波前都會預早準備課表啦，同佢哋練好每一個細節啦。比賽前又會部署，比賽後又會去復盤，然之後再做調整，然後繼續向住我哋嘅目標進發。即係除咗我哋要 work hard 之外咧，其實我哋仲要 work smart。咁同埋想佢哋帶走嘅就係佢哋要知道團體合作嘅重要性啦，即係要佢哋學識去互相同隊友信任啦，互相保衞、互相扶持。咁即係俾佢哋知道其實一家可以大於二。之前覺得大專係純粹係一個高階版嘅學界，但係自己打落嘅時候就發現，其實大專嘅強度都好高，我哋對抗性係比起學界嘅水平高好多，當然係唔及香港隊啊或者一啲外地嘅比賽咁高強度。我哋可能打開室內場，咁球證嘅尺度會唔一樣，對於室內或者室外。咁我覺得好多時你打慣咗室外嘅波，或者喺室內會唔同咗，所以你就要有啲適應嘅能力喺呢個打大專咁方面啦。我覺得大專同其他聯賽好唔同嘅係冇手交呢樣嘢。我覺得呢一樣嘢係一個好唔同嘅地方，因為我係一個龍門啦，射手如果冇咁容易揸實個波嘅時候，其實會好容易去望到個出波啊唔同嘢。手球咧，始終佢哋嗰個轉向啊、跳躍啊嘅需求都特別多啦，咁所以咧喺膝頭哥啊、腳腕嗰啲傷患咧都會特別多嘅。咁而另一樣嘢咧都好講就係佢哋個賽季啊，因為咧當佢哋一去咗賽季嘅時候，個訓練嘅強度啦、比賽啊同埋訓練嘅密集程度咧，其實都會令到佢哋好容易受傷嘅。咁我哋嘅特色咧就係有別於其他院校，我哋係會由老師啦同埋咧我哋物理治療嘅學生去跟住佢哋成個隊伍1年啦，由訓練啦、賽前啦同埋比賽中間嘅一啲支援嘅。哲學就講唔上嘅，即係可能少少嘅諗法啦。我自己覺得作為一個教練係應該要有佢對手球嘅一種理解，有佢自己一套嘅見解。咁同埋我自己覺得做教練係應該要有勇於去創新嘅元素，因為其實而家所謂嘅一啲新打法、舊打法，其實都係一個人諗出嚟，然後一班球員去試下邊做得。香港人其實好叻嘅，即係大家都試多啲，其實試錯咗都冇所謂㗎。咁但係有啲嘢可能試下就變咗係香港一啲獨有，或者係你啱你哋自己隊波或者嗰個比賽嘅一啲打法。第二樣嘢就係我自己可能我教緊係啲大人隊啦，我自己唔會太過一言堂，即係我鼓勵係大家多啲溝通，大家多啲去試同一樣嘅嘢，佢哋會真係親身體會，佢哋有啲嘢係我哋有盲點嘅睇唔到，咁佢靠佢分享翻出嚟，咁我哋呢個溝通，大家先會令到件事真係做得到。加入 PolyU。